Hello， 你好，姐姐。Hello， 好姐。姐姐啊，我叫你 Rita 得唔得啊？係。Rita，OK。Rita，今日咧，姐姐教你整薯仔雞翼。係。你太太咧話小朋友都中意食嘅。OK， 咁姐姐試下教你，知唔知啊？姐姐都未煮過。OK， 咁你識唔識煮薯仔雞翼啊？唔識姐姐。唔識係咪啊 ？OK， 咁姐姐好啦，姐姐問你啦，咁薯仔雞翼，咁薯仔要點做啊？你俾我睇下啲薯仔。嗰薯仔。睇下先嚇。哎呀 ，OK， 唔緊要，陣間先嚇。OK， 阿 Chris。OK， 好，姐姐啲薯仔要點做啊？你試下講廣東話俾我聽。係。我攞薯仔跟住俾跟住我切，我斬俾水，俾少少鹽。OK， 咁你可唔可以試下講印尼話話俾朋友聽啊？係。Saya ambil kentang, lalu kupas, terus potong-potong, direndam, kasih air dan garam, sedikit-sedikit. 跟住嗰啲雞翼咧？雞翼。係雞翼。係啦，咁雞翼咧你會點樣做啊？你講廣東話話俾我聽。係，我洗乾淨雞翼，跟住我切盤，跟住俾乾用手機。用手機睇下啲雞翼先嚇。OK， 嗰啲雞翼翻嚟如果有冰咧，咁點啊？冰葉。唔係啊，有冰好凍啊嘛，你要點做啊？我浸雞翼先。你浸雞翼先係嘛？好，你試下可唔可以講印尼話話俾我哋聽啊？Saya ambil sayap ayam, kalau masih ada es batunya direndam dulu, lalu diiris bagian tengah, jadi setengah-setengah, lalu buat kering air menggunakan saringan。OK， 好啦，姐姐啊，咁如果嗰啲雞翼好濕咧，咁你要點做啊？如果好濕俾紙巾。紙巾啊？你可唔可以攞啲紙巾俾我睇下？係邊啲紙巾啊？係。好，唔該。而家攞。好啦，姐姐啊，嗰啲雞翼咧，如果好濕咧，你會用咩紙巾啊？用紙巾係。用呢啲紙巾係咪？呢啲咧，跟住點樣整乾啲雞翼啊？係。你咁樣咧，係啦，做俾朋友睇係啦。係。擺紙巾係啦，點樣印乾佢啊？跟住俾紙巾。係啦，印乾佢係咪啊 ？OK， 得，好 ，OK， 明白。好，咁而家好啦，嗰啲雞翼乾咗未啊？係。乾未啊？乾嘅啫。乾係嘛？好啦，咁而家咧就我哋醃啦，係咪啊？醃係。好，記唔記得 Miss Ruby 教你醃雞翼、醃豬肉、醃牛肉咧要點樣醃啊？係。我醃雞翼，俾豉油、砂糖、胡椒粉、麻油同豆粉。OK， 好，咁而家咧我哋試下醃啦，好冇？係啦，咁你而家將雞翼咧擺落碗先。好，姐姐。嗰個紙巾你可以俾姐姐嘅，俾 Chris 姐姐嘅，係啦。俾姐姐一個紙巾 ，assistant。OK， 好啦，快啲啦，要快啲啦啊！要煮飯啦。OK， 好，好，阿 Chris 要考 take out that one。好，你而家咧試下醃俾我睇啊。係，姐姐。好啦。我醃雞翼，俾少少豉油。係。你可以講印尼嘅。beri kecap asin。你自己諗唔驚，你自己諗夠唔夠嚇？Lalu beri gula。咩嚟㗎？呢啲？砂糖。係。俾我睇下先嚇。多啲啊？差唔多。好。
kem chú, bé vu chiều phấn.唔係咁樣，係啦，你撳下佢啊嘛，姐姐，咁樣係啦，夠啦，係你太多啦，OK， 係唔緊要。Bé vu chiều phấn đầu xin. Kem chú, bé mài dầu. 麻油係乜嘢啊？印尼係乜嘢？ Với nhau đi chè. 好，倒麻油，唔使咁多下麻油， Đấy. 多少少，差唔多，多少少，係啦 ，OK。Chris 啊，少少壞。嗱，記住雞翼咧，如果佢係冰嗰啲凍嗰啲雞翼咧 Đấy. ，OK， 你要攞少少酒， Cháu. 係 Đấy. 啦，酒，知唔知啊？即係白點樣講咧？酒，知唔知啊？俾少少酒， Bé xíu xíu cháu. 係啦。 Beri sedikit arak. 倒啊，唔驚㗎，倒啦，夠啦，係啦，要俾少少酒下，知唔知啊？ Đấy. Kem chú, bé tahu phần xíu xíu tahu phần. Kasih tepung maizena sedikit-sedikit. 係啦，差唔多啦，多少少。嗱，其實豉油可以俾多少少，豉油可以俾多少少嚇。 Đấy, thế. 即係解釋翻俾朋友聽，豉油咧唔夠要俾多少少。Beri sedikit lagi kecap asin karena tadi kurang. 因為好多雞翼啊，啲雞翼好多，所以咧要俾多少少，知唔知啊？Karena sayap ayamnya banyak, jadi perlu banyak siaunya. Kecap asin. 差唔多。好，咁跟住點做啊？係啦。Lomay aja. 係啦。Campur. 浸崩啊！ Campur. 係啦。 Aduk bersama. 快啲。好啦，嗱，咁雞翼而家醃咗咯喎，咁我哋跟住要點樣做咧？而家醃咗雞翼啦，要跟住點做啊？Kem chú tắm chăm tô 10 分鐘。唔夠。唔夠。記住係啦，記住醃咧 minimum 15分鐘，知唔知道 ？OK， 咁咧你攞個保鮮紙包住佢先，係啦，保鮮紙喺邊度？係啦。係啦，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保鮮紙。保鮮紙係啦，點樣用啊？做俾朋友睇啊！係啦。係啦，嗱，記住喺香港咧，一定要好乾淨，知唔知道啊？係啦，譬如咧，你哋印尼咧，你哋煮嘢食咧，你哋唔冚蓋㗎嘛，唔嘟嘟㗎嘛，係咪？嗱，但係香港咧唔得，知唔知？你一定要保鮮紙，知唔知啊？OK， 擺好，跟住咧就擺雪櫃啦。係。OK。OK。好，嗱，咁姐姐陣間咧 ，Miss Ruby 咧就會教你咧，你而家擺雪櫃先啦。係，姐姐。係啦。嗱，姐姐，咁而家咧醃咗雞翼啦，係咪？係。咁我哋咧仲要準備少少嘅，知唔知啊？你個太太話咧教 Miss Ruby 咧就話可以攞蠔油，知唔知咩叫蠔油？蠔油。係啦。係啦，蠔油。咁咧攞蠔油同埋豉油。豉油。係啦，嗱，咁而家咧你將個蠔油倒落嗰個碗度，蠔油，倒啲蠔油落個碗度，係啦。嗱，姐姐教你先，你冚蓋先，冚蓋先，係啦，係冚住佢先，擰住個蓋，係啦，擰實佢先，係啦。OK， 跟住你調轉，係啦，調轉先，係啦，係啦，知唔知道 ？OK， 跟住擰翻佢，係啦，跟住先開，好 ，OK， 冇問題，倒落個碗度。差唔多，差唔多，係啦。跟住咧，
你就俾啲豉油。豉油。係啦，倒啲豉油啊。倒啲豉油。阿 Chris， 係夠啦。好，跟住咧俾少少豆粉。俾少少豆粉。係。唔使好多，少少啊。俾我睇下。多少少，多少少，多啲，多啲，唔係少啲。係。OK， 差唔多。好，跟住咧俾啲水。俾水。係。係啦，唔使好多啊，俾水，俾水咧，呢度一半，個碗一半，係啦，係啦，咁多啦。多啲，唔夠，唔夠，多啲，多啲，多啲，唔驚啊，倒多啲啦，係啦，多啲，快啲。一倒落去，你慢慢倒仲喺度，係。好啦，姐姐。嗱，你記住喎，煮飯咧嗰啲水咧，煮飯嗰啲水咧，一定要煲先㗎，知唔知啊？嗰啲水啊，一定要煲嗰啲水，知唔知啊？唔得咧喺水喉嗰啲水，知唔知 ？OK， 明唔明白？明白。OK， 好，咁而家咧你攪先。攪。慢慢，小心。咁你而家試下講印尼話，話俾朋友聽呢個係點樣做？係姐姐，ambil saus tiram, lalu ambil secukupnya, beri kecap asin agak sedikit banyak, lalu kasih air yang agak banyak juga。好 ，OK， 好啦。咁姐姐，我哋陣間咧，而家準備好啦，陣間咧我哋就煮飯，好唔好啊？煮飯係。OK， 好唔好？好。OK， 唔該晒。唔該晒。好啦 ，Rita， 頭先咧嗰啲雞翼咧醃咗啦，係咪？係。OK， 咁你跟住要點做啊？鏡煮我煎，姐姐。煎係咪啊？係。OK， 係啦，咁點樣煎啊？俾少少油，鏡煮我入雞翼係落邊鑊。Bay jinpin jumbo, keju, dua monte, pai hai tiệp， 係。OK， 你睇可以講印尼話俾朋友聽喎，呢個餸點樣煮啊？Iya. Ambil sayap ayam yang sudah dijip tadi, lalu cingit, bikin minyak panas. Kalau sudah panas, masukkan sayap ayam ke dalam wajan. Taruhnya harus sama semua, lalu kalau sudah kekuningan dibalik-balik。係啦，要煎到咧嗱，好似呢啲咁樣黃黃地色。係。知唔知啊？你講俾朋友聽。Goreng sampai kekuningan, warnanya kekuningan。好啦，姐姐啊，咁你而家煎雞翼啦，係咪？好啦，咁呢度做乜嘢啊？我煲水，姐姐。煲水做咩啊？煲水俾蒸雞翼。蒸雞翼？唔係喎，呢個水我嚟做咩啊？蒸魚。蒸魚，咁而家得未啊？係啦，姐姐教你點樣開啊？係啦。係。呢個魚係啦。蒸幾多分鐘啊？15分鐘，姐姐。15分鐘，係啦。係啦，係啦，咁樣就唔會辣到手啦，最叻啦，係啦。好。跟住點做啊？Keju P15 分鐘。大少少火，知唔知？記得要。
姐姐啊，咁你頭先咧嗰啲薯仔咧，而家點樣啊？係清熱油要將我入啲仔個佢跟住俾少少水。係啦，好，你講印尼俾朋友聽啊。Hai, ambil kentang lalu panaskan minyak. Kalau sudah panas masukkan kentangnya, diaduk-aduk, lalu beri sedikit-sedikit air. OK， 好嗱，咁而家開始咧有少少腍啦，我哋要細火啲，將啲雞翼全部倒落去。好啦，全部倒啊！就咁倒啊，睇唔使驚，倒啊！係啦 ，OK， 跟住炒佢。而家炒喎，而家炒個火要點啊？而家你係炒喎。大火。係啦，炒要大火。係姐姐。好，頭先咧你咪準備咗啲蠔油同埋豉油嘅，記唔記得啊？喺邊度啊？喺呢個姐。係啦，搞佢先。搞先。小心啲啊！小心啲啊！係啦，喺嗰度搞，喺嗰度搞，係啦，喺呢度搞，係啦。最多啲。係啦，全部倒落去。炒，快啲炒。炒一炒，你炒咗先。嗱，我幫你加啲水，記住加水咧，咁樣睇嘢。OK， 咁咧，而家咧，我哋就冚蓋啦。冚蓋。冚蓋。係啦。咁冚蓋要點啊？細火。係啦，中火係啦。係。好，冚蓋。OK， 係啦。咁而家冚蓋咧，我哋差唔多咧5分鐘到啦，知唔知道啊？知道姐姐。係啦，咁啊差唔多㗎啦。係。OK， 知唔知道啊？係。睇下陣間好唔好味啦，好唔好啊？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Cầm với sâm tô âm phần chuồng,跟住俾chút mì。跟住咧，我哋就試下個薯仔腍唔腍先，有冇腍先？陣間要試下薯仔腍唔腍，同埋咧試少少夠唔夠味。明唔明白？明白姐姐。我講乜嘢啊？Trứng cán ngó trái 5 cao。夠唔夠腍？夠腍。夠腍。夠唔夠腍？夠腍。跟住我試下要個冇味。如果冇味咧，你就俾少少鹽啦。俾少少鹽係。知唔知啊？知得姐姐。OK， 好，唔該晒。唔該晒姐姐。好啦，姐姐係咪得啦？而家係。好唔好味啊？好姐姐。好味啊！試下先，睇下先。好，快啲筆啦。係啦，咁頭先個魚唔得，咁你點做啊？個魚啊，頭先唔得，咁你點做啊？未熟係咪啊？姐姐。咁你加咗幾多分鐘啊？我加5分鐘。哦 ，OK， 好。好。嗱，你陣間咧留翻少少咧俾你同姐姐，知唔知啊？係姐姐。係啦。係咯，呢啲俾你同姐姐咯。係啦，呢啲俾姐姐同你食啦。係啦，知唔知啊？